我哋而家咧就講下21年嘅四項數學試題啦。咁第一題呢，咁就係問P 同 Q 除交集嘅一個元素個數係幾多個啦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解咗 Q 先啦。咁呢 Q 係 x 平方減15x 加36小於零。咁我哋呢，十字分解呢，就會得到 x 減3x 減12小於零。咁我哋畫翻呢個圖啦。咁我哋就知道佢嘅範圍呢，就係3小於 x 小於12。咁呢，我哋就要畫翻一個大嘅圖啦，就睇佢同邊度有交集啦。咁呢度係1、2、3、5、7、11、12。好啊，咁呢，我哋就要睇翻佢右邊啲啦。咁佢呢係3到12之間啦。咁但係呢，呢度係一個小於，所以我哋只能夠要嘅就係5啦、7同埋11。咁所以呢，最後嘅答案呢，就係 B 啦。